就係 Ellen Tam 啊，咁我係女性咁啊，Ellen 加個拿字，我係 Ellen 啊，楊慧玲。我今年咧就會78歲噶啦，咁都唔係好習慣，因為未試過。咁咧就健康狀況咧一路都幾好嘅，中上。因為我又冇三高啊，又行得食得瞓得。咁到2022年3月咧，因為體檢咧就開始發覺我有8至10粒嘅腫瘤喺個皮嗰度。咁但係佢呢個就唔係脾胃癌，係淋巴癌。咁4月咧我就除咗睇西醫睇中醫啦，我仲揾到Dr. John Chan 就自然療法啦。咁即係睇下嗰方面可以點樣入手。到5月咧，由 Dr. Chan 推薦啦，就報告出咗嚟啦，我係中咗重金屬毒，而呢隻重金屬咧，中文就叫做，我諗佢係叫做鎘，英文咧就係 cadmium。咁我哋分析過咧，就好可能喺啲沙煲罌罉嗰啲塗層，所以我而家咧淨係用鋼、用玻璃啊、陶瓷啊咁樣，就盡量唔用一啲塗層嘅嘢嚟煮食，同埋盡量食一啲比較係少化學嘅嘢，又唔係話全部都係有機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如果一個人病咗咧，一定要喺行為上生活習慣食嘅嘢要有改變，咁樣先至唔會重複翻，即係繼續病。除咗醫藥方面啊，咁我喺4月咧就開始用 LifeWave， 就見到其他人嘅見證，其中一個見證者咧本身亦都係有癌症嘅，咁所以我就好信咧一啲 Ellen 啊，唔好意嘢。思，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係下你4月份意思係2022年。2022年，好好好，係係好，咁我就即係信一啲嘢咧，係唔需要食落去嘅，因為食咗落去，尤其係藥嗰啲咧，你要經過消化系統，真係唔知道有幾多藥係會去到個細胞嗰度。但係如果經過其他嘅方法咧，我可以即係直接可以影響到自己身體嘅細胞咧，咁呢個係一個非常有效嘅方法。咁我除咗用 LifeWave 之外咧，我都有用其他好多另類嘅治療嘅。咁我就3月到4月知道自己有淋巴癌。7月咧6月到7月咧就做咗4次嘅標靶治療，同埋咧食咗口服嘅3個禮拜嘅化療。咁到10月咧就再做過一次嘅 PET scan 咧，就證實咗我最大嗰粒腫瘤咧由9個 cm 咧係縮到4.3個 cm，同埋係一啲疤痕嚟嘅，就冇咗癌細胞活躍嘅一啲象徵啦。咁即係理論上醫學上咧就應該我係痊癒噶啦。咁由10月之後咧，我有過2次嘅6個月喺威爾斯嘅復診咧，都係證實即係血液測試咁樣咧，我嘅健康都係正常嘅。甚至咧係第2次測試咧，就係今年嘅4月啦。個護士仲叫我去磅第2次，因為佢認為個磅唔係好準確。然後咧磅咗咧，佢就恭喜我，佢話我重咗9磅半啊！即係喺癌症中心好少人會增加體重，咁我係
例外之一。咁即係證明咧，我身體嘅狀況咧係進步咗。咁我用 Life Wave 咧，我係點樣用咧？我初用咧，未曾真係有醫療嘅醫治嘅方案咧，我就開始咗藍色嗰本書咧，5 Day Detox，即係5天排毒。我係禮拜一到禮拜五咧，就用呢個排毒嘅方法，即係夜晚黑咧就係貼呢個 Carnosine 同埋 Aeon 嘅。咁日頭咧我就貼晒其他嘅，所以我所有嘅貼片咧我都用啊。咁而咧我好似唔係幾記得，我思疑可能係 Susanna，但係我唔係好確定，就話呢個5天排毒咧只可以用，好似係推薦用4次啊，因為呢啲話唔知4個月，我唔記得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我身體咁毒咧，我應該係即係可以繼續用呢個5天排毒嘅。咁事實證明咧，就係我係應該繼續排毒，因為藥都係標靶治療、化療都係毒嚟噶嘛。同埋咧，我仲有重金屬嘅毒。重金屬嘅毒咧，喺大約1年之內咧，同我化驗嗰個實驗室咧，係度身訂做咗2套為期3個月一次嘅排毒嘅方案。咁但係唔係太貴，大約4000鬆啲蚊，即係乜嘢我覺得都係平過化療嘅，同埋係唔即係對身體係無害嘅啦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如果睇點解我知道我要繼續排毒咧，就係我時不時咧我仲有濕疹嘅象徵嘅。尤其係面啦，面嘅發咧就係紅腫，同埋好乾，同埋皮膚會裂嘅，裂到即係瞓醒覺咧，佢可能自己出血咁。咁但係1-2個禮拜之後咧，佢又會自己好翻嘅。我需要注意嘅咧就係唔好令到皮膚入咗菌又感染。另外咧就係濕疹都有陣時喺腳嗰度出嚟嘅。仲有咧，我就係用 Life Wave 咁多個貼片之中咧，老實講 X39、X49嗰啲咧 Glutathione 係冇乜嘢係明顯嘅反應嘅。反為我明顯啲嘅反應咧，就係黏咗 Energy。我係2022年11月中咗 Covid 嘅，咁係冇傷風咳，淨係瞓咗2日半，即係好攰，好攰，攰到直情係唔可以睜開眼睛咁樣嘅。咁我就黏咗 Energy 喺呢個碧咸位咧，即係呢度啦。我深信咧，佢係幫助我嘅肺，提升我嘅肺嘅免疫能力。當我黏 Energy 喺嗰個腳眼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呢個穴位，三陰咩三陰交係啊，三陰交呢個位咧，我發覺咧行路，尤其係上樓梯啊，我自己感覺咧，我嘅力係即係腳係有力啲嘅。跟住我係覺即係好幾個月咧，我發現咧黏咗 Nirvana 喺個嗰個橫膈膜嗰個中間嗰個位咧，我係個人心境平和啲嘅，即係唔會為小事都自己皺眉頭嘅。咁即係呢個係意外嘅，即係一樣嘢，因為我擺佢上去，我就話不如即係我經過化療啊，經過啲所有啲又要去復診啊咩咁樣，心情即係意識上咧，我以為我係
放低啊，好平和。可能咧潛意識我係緊張嘅，有壓力，所以我係咁嘅原因用 Nirvana 念。但係我發覺念咗 Nirvana 咧，即係個人係唔係講開心，而係冇咁多嘢係，我只可以講係形容自己皺眉頭，自己睇唔過眼咁樣啦，即係冇咁容易掹整，為小事去掹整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我有咗 borderline 青光眼咧，都有成10年噶啦。咁但係到舊年咧，眼醫生就開始要我滴眼藥水啦。咁我就睇咗唔知邊個人嘅一個見證咧，就話佢連咗 Ice Wave 喺個夜晚黑喺個眼罩嗰度咧，就即係會幫助眼嘅健康。我又唔知道點解選擇 Ice Wave，因為眼又唔係話真係痛啊，但係我就即管試下啦咁，因為我本身係冇乜地方痛嘅，但係我既然買咗 Ice Wave，我買咗一套咧，我就不即係夜晚黑就用啦咁。咁我就係9個月咧之前復診咗隻眼，9個月後咧再去睇個眼科醫生咧，佢就話我個青光眼嘅數據啊冇差到。即係差不多係保持現狀，呢個亦都係比較神奇嘅，因為多數青光眼咧，每一次你去復診咧，佢情況係會差嘅，但係起碼我係冇差到咯。同埋我發覺咧，用咗咁嘅方法，我係將 Ice Wave 連喺一啲嘅所謂叫做有energy 嘅貼片，即係嗰啲叫做咩養生片啊，佢係用頻率咁樣嘅一塊養生片，即係幫助我哋身體血液循環。咁青光眼咧就係因為眼壓嘅問題嘛，但係如果我保持眼睛嘅循環係好咧，咁應該係對個壓力咧係減咯，就唔會增加。即係你起碼嘅理論係咁啦。咁我係用咗即係呢9個月咧，係有咁嘅效果咯。所以我嘅見證就係咁多。多謝晒你啊，Ellen。我想問一問咧，你頭先講到話你用呢個 Ice Wave 係應該係貼喺嗰個眼罩嗰度，跟住戴住嚟瞓。係啊係啊，但係我眼罩就唔係普通嘅眼罩，我眼罩本身自己係有一種有一頻率啲保健功能。係啊係啦係啊，保健嘅一塊片咁樣啊吓。咁係我用條好幼嘅橡筋咁箍住，咁完全係唔會唔舒服嘅。係係。哦，咁你咁樣用咗幾耐啊？即係我係9個月之間啦。即係我量度嗰個數據就係9個月，因為我9個月之後我就去個眼科醫生度復診。係。咁應該係今年嘅2、3月到啦，我諗。啊，係係咁即係起碼，如果我用得勤力啲，可能因為你知瞓覺咧有陣時喐咗噶嘛，咁變咗即係如果用得好咧，好可能個數據會變咗好啲，就唔會話淨係保持現狀啦。同埋青光眼呢啲嘢冇得醫噶嘛，話就話冇得醫，咁但係好多人咧老花都可以冇咗嘅，咁所以呢啲係未知數，希望在人間。係。咁除咗你話瞓覺嗰時用 Ice Ray 喺個眼度咧，你仲有冇話用其他㗎？係啊，我仲係用 Canoside Aeon，同埋咧 Aeon，我有陣時，尤其呢排咧，唔知點解忽然間夜晚黑咧，會發覺左腳咧係腫咗嘅，右腳冇事嘅喎。咁我夜晚黑咧就擺咗 Aeon 喺呢個湧泉穴，然後咧我用另類治療，我都用好多精油啊。
咁我亦都搽咗對腳腫嘅即係比較好嘅適用嘅精油啦。咁我到第二朝早起身咧就冇事噶啦。嗯，OK，咁即係話你有時醫陽咁，如果隻腳冇腫嘅話，你會貼邊啊嘢？我會貼大椎，係，即係全身噶嘛，同埋嗯，我覺得佢係核心一個位嗯，置啱啊啱啊。啊。其實而家好多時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夜晚就貼醫陽喺大椎穴嘅。另外你話仲有用呢個卡路士係咪？卡倫禪就擺喺兩眉中間，即係第三眼嗰度啦，因為亦都係對青光眼好嘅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任何嘢擺喺頭部啊、大椎啊，對於血液循環係好嘅咧，都幫助防止我哋咁快老人痴呆，係因為啲循環比較好啊，係即係啲嘢唔會淤塞，係亦都係希望在人間係。冇根據。同埋最緊要，仲有一樣嘢就係你面對嗰個自己身體健康時候嗰個態度，我覺得都好緊要啦。係啊，我呢個係我覺得最重要嘅。嗯，我覺得即係有任何病痛咧，第一要做嘅就要真係認清自己嘅態度，自己嘅所謂諗法感受。誒，知道自己如果係害怕，係怕啲乜嘢，而你要知道係怕啲乜嘢，嗰個害怕、嗰個擔心係喺邊度嚟嘅？即係你擔心係死得好痛苦啊，擔心唔捨得親人啦，即係喺邊度咧？你先至可以自己調理調解，即係呢啲係人哋唔幫到我哋自己做，即係除非佢係佢哋只可以做就係幫我哋祈禱嘅啫。但嗯，係自己應該做嘅咧，就係完全將意識中嘅資訊咧係掌握到，潛意識咧係我哋冇可以知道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會係潛意識。但係如果掌握到意識上邊，就應該放開嘅嘢，唔應該計較嘅嘢，應該做好安排嘅嘢。如果你即係覺得我盡咗力啦，無悔咧，咁就自自然個人咧就安然噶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差不多，我哋嘅態度咧，要自己坐個直升機上去望翻落嚟，睇下自己到底喺邊個位即係自己嘅心態啦，自己嘅睇自己嘅嘢係咪可以睇得清少少啦？咁係樣咁我亦都非常好彩啊，身邊好多非常好亦都有即係超人嘅常識、超人嘅知識嘅朋友啦，係幫到我啦。咁Cat 係其中一個啦。啊，佢今日咁佢今晚而家都係啦，喺，係啊。不如咁同埋即借住係我又開咪接受都分享兩句，因為我知道其實阿 Cat 都係因為你嘅健康狀況而認識拉菲，而透過咁樣佢認識拉菲嘅。咁我都知道佢喺你成個嗰個即係醫療康復過程入邊都即係陪住你啦。咁所以或者係阿 Cat 都可以有冇一啲嘢想補充下咁樣啊？冇啊，我我冇咩補充，不過我想Alan 啊，頭先你嗰度講咧，你用 Live Faith 咧，由2022年4月開始用啦，咁你嗰係時就係用嗰個5天嗰個排毒嗰個用係法啦，啊你係到而家都係仍然做緊五天，係啊冇停過五天嘅，係啊咁你嘅即係 so far 你係覺得冇 OK，同埋你會繼續用呢個五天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如果以我自己身體嚟量度咧，
如果仲有濕疹，即係時不時有濕疹啦，即係表示我身體仲未曾排晒啲毒。咁當我如果完全咧，即係我只可以睇嘅咧，就係我皮膚嘅狀況咧係完全正常翻啦。咁可能我就會考慮，我唔會即係我會停一停5天排毒。但係我亦都覺得咧，其中 LifeWave 嘅好處咧，就係即係唔係好似藥咁樣可以過咗火位嘅，即係冇 overdose。佢身體能夠承受嘅一個程度咧，佢可以做到啲乜，佢就會做到啲乜嚇。你逼唔到佢啊！咁所以即係LifeWave 其中一個我覺得一個非常強處咧，就係安全，同埋咧係我唔知道點樣，佢係幫到我嗰個情緒。即係好似精油咁樣咧，我係唔會憂鬱嘅，因為精油本身嘅頻率會提升我自己本身嘅頻率，因為普通人嘅頻率係70度啦。咁如果低到50嘅咧，嗰個人就開始病噶啦，同埋情緒方面咧開始係接近憂鬱嗰方面噶啦。咁所以好多情緒上嘅問題咧，無形中用咗 LifeWave 嗰陣時咧，係我哋唔會跌咗落去嗰個陷阱嗰度咯，因為身體係自然對我哋好噶嘛，吓。咁但係呢度亦都係冇根據，唔係咁，你除咗你用咗咁耐。你如果你即係每日都有用10個8個貼啦，咁即係 LifeWave 貼啦。咁你除咗心情好咗之外啦，因為而家係冇 Nirvana 用啦，咁啊，除咗心情好咗之外咧，其他譬如你五臟六腑嘅感覺啊，會唔會食嘢多咗啊？會唔會每日嘅消化系統暢順咗啊？仲有咩啲特別嘅你留意到自己身體嘅轉變？除咗你完全冇晒即係冇晒癌。即係你個 cancer 係 OK 咗，而係 clear 之外，係我可以話唔係淨係 LifeWave 咧，因為我用咗好多另類嘅治療啊。我發覺即係比較我認識有長期病患嗰啲人啦，唔一定癌症，即係譬如佢有三高啊，或者係其他問題啦。喺我嘅年紀嚟講咧，我個精力係比佢哋多咗，即係我嗰個 energy level 啊，係多咗嘅，同埋我係笑多過佢哋。咁即係呢啲唔係作狀嘅，呢啲係即係我係想搵一啲嘢係好笑噶嘛，即係日唔使苦瓜乾咁嘅面啊嘛，咁所以睇嘢嘅方法即係自己有趣，咁咪自己生活開心啲咁樣咧，即係呢個係完全係態度問題啊！即係我覺得我係搵到一啲竅門咯，即係唔係日日都咁順嘅，即係有陣時即係點啊？天打雷劈，屋漏兼逢夜雨，但係唔死得人嘅，咁就 OK 啦。不過你咁講我都覺得，因為我其實都識咗你好多年啦，係咁好似係呢幾年係笑多咗咁樣，覺得你好似係好似係。好啦，我冇咩特別嘢，你有冇嘢補充啊？Steven 有冇嘢問啊？其他朋友有冇嘢問啊？咁或者我有個最後一個問題問下 Eleanor 啦，就你而家每一日都係保持住用緊點樣用緊個貼片嘅？因為我諗都有啲朋友都會想問呢個問題。夜晚黑我用 Carnosine、Aeon 同 Alavida， 係日頭咧我就夜晚就 Aeon 就貼大椎穴啦，頭先講係啦，Carnosine就貼印堂穴，係咪啊？即係係啊。如果皮膚冇問題咧，我就
Alavida 貼肚臍嗰個位。哦，肚臍下邊。但係如果皮膚有問題咧，我就直情搭咗喺皮膚嗰度啦， OK，即係近距離接觸咁係係係，即係，但係我用貼片咧，我多數喺皮膚上邊咧，因為我日日都用啊嘛，日日都係用嗰啲位啊嘛，我就搽咗一啲即係輕強啲嘅潤膚嘅，有陣時用油啦，有陣時用膏啦咁樣，即係盡量唔會刺激到啲皮膚咯。係。哈哈。咁咁日頭你會用邊幾日頭我用39、49 Energy SP6。講起 SP6，因為 Covid 咧，咁個個人都喺屋企多咗時間啦，我就養成咗開始食零食嘅一啲時候啦，即係4點鐘咧我就心喐啦。但係連咗 SP6咧，真係好奇怪。有陣時唔記得咗，我想食，譬如我想食啲乾果啊，或者我中意食牛肉乾、豬肉乾啊，真係唔記得去攞嚟食噶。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上咗癮嘅咩食薯片啊嗰啲咁樣嘢咧，你不妨試下連 SP6。同埋另外咧，我亦都睇到 SP6係對荷爾蒙好噶嘛。咁如果你嘅荷爾蒙比較正常咧，好多病痛咧都可以係少咗嘅嚇。咁我連Glutathione SP6咧，我連膝頭哥4隻手指外彎嗰個位係啦，然後 Glutathione 嗰個足三里係足三里Glutathione 連右腳趾公底下嗰個粒位係嗰個咧就係肝，同埋我諗好似腎啊、肝啊、脾啊嗰啲位。雖然我啲腫瘤係喺脾嗰個位度啦，但係我唔係脾嘅 cancer，我係淋巴，而淋巴咧係身體第一個排毒嘅器官嚟噶嘛。咁所以就係因為我有鎘呢個毒咧，所以我諗累積咗起碼8年10年嘅事情。咁我睇如果係呢個癌症翻嚟咧，都可能要8年10年啦。咁我都唔知有冇命等。唔會噶啦，你咁勤力，每一日都去用拉。當然你仲有配合埋其他嘢啦。仲有就係我知道你都響用呢個排毒嘅時候咧，都即係好注意其中就係你而家做緊呢個動作啦，就係飲水啦。係啊，我一日係飲3公升啊。係一日飲3公升啊，即係唔計茶或者其他飲料即係淨係水，同埋水我都即係飲鹼性水啦，飲溫水啦。即係我由細到大都唔中意飲冰水嘅或者好凍嘅嘢。咁係咯，就係咁。同埋即係我諗，如果所有人有病痛嘅人咧，一定第一時間要搞好即係我哋嘅消化系統。即係你唔係淨係食得啊，你要屙得先得。係，當然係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其中即係講一講，我係69歲我先至嗰陣時，我先至搞好我嘅消化系統，即係變咗日日有大便啊咁樣。咁我如果你唔知道點樣做咧，我建議你即係搵下資料啦。其中係我用好多酵素係幫到我做到咁嘅嘢，就唔係食嗰啲瀉藥。係酵素係，所以亦都中醫咧用針灸啊，用中藥啊，佢亦都幫我調理好我消化系統，所以我吸收能力強咗，我先至重咗9磅半。但係化療嗰個期間咧，我體重都係大約116磅，即係冇瘦到冇真係好似其他人咁樣咯，所以我都唔係幾
明白，即係呢個癌症俾我嘅教訓係乜嘢？同埋，如果我咁好彩話俾人聽，啲人唔會信㗎啦。你梗係啦，你掂啦，係嘛？就講咁多，即係好似風涼話咁，所以我都唔係咁敢話俾人聽。係係啊，我幫你補充啦。你喺頭嗰6個月由有到冇嗰個過程裏邊咧，無論你做緊乜嘢治療，尤其是你針對性用咗標靶同埋呢個化療藥嗰段時間，你係冇話瞓唔到覺啦，冇甩頭髮啦，亦都冇話食唔到嘢啦。雖然個精神狀態係會冇咁好啲可能嘅，會係啦，咁但係相對你做緊一個咁大嘅打仗咧，其實咧個身體都已經係即係比起其他我見到其他有呢個病嘅人，你係舒服好多啦。嗯，係啊，係亦都係即係你用精油幫我即係做咗咁多個月。啊，另外我想講嘅咧就係即係打開我哋嘅眼界，因為阿 Cat 嘅緣故咧，介紹咗我一個另類治療咧，就係敲嗰啲鑼啊，即係嗰啲鑼咧大到不得了嘅。咁即係點解咁都可以醫到人㗎？咁你又都可以上網嚟睇。但係如果我係封閉咗自己唔接受呢樣嘢嘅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損失咯。即係所以即係唔比較點啊？眼光要打開下自己嘅我哋眼光。都要保持咩都試一次係嘛？唔冇壞嘅嚇。同聽咗埋即係有福的人係啊。